好，第一條嘅 A 部分，我哋又係用呢個 integration by parts 啦。今次個內容就係咩咧？即 u 乘以9嘅 u 次方咁樣。咁我哋咧首先會點做咧？我哋咧就會將呢個9嘅 u 次方抌去後邊嘅，然後咧積一次。咁大家仲記唔記得，如果9嘅 u 次方積出嚟會係乜嘢咧？咁大家要記住咯呢個。好啦，咁其實積一個 a 嘅 x 次方 dx 咧，就會變翻做自己嘅。不過下邊咧分母就會有個 natural not a 咁啦，佢嘅 base 咁樣啦，然後加 c。咁而家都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積呢個9嘅 u 次方之後掉入去咧，有9嘅 u 次方，即係呢個部分。不過會多咗個 natural not 9出嚟嘅，咁但係呢個由於一個數字嚟嘅啫，所以我哋抽佢出嚟就係1 over natural not 9啦咁樣。咁啊，我哋咧就會做到呢個第一個嘅 integration by parts 啦，就會係咁樣，包括咗拎咗佢哋兩部分出嚟，同埋調位啦咁樣。去到呢部分咧就會攞到第一分嘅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啊望住呢一個即9嘅 u 次方 du， 咪就係啱啱我哋呢個 tips 裏面講嘢咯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再積多次啦，咁啊直接咧就會揾到呢個答案出嚟啦，就係咧呢個藍色嘅部分就會變到9嘅 u 次方 over 翻 natural not 9咁樣。咁當然我哋要排翻靚佢啦，個手法咧就會係抽個1 over natural not 9嘅2次方出嚟，即係咁啦，夾硬抽埋呢個 natural not 9出嚟。咁變咗做分母就 natural not 9嘅2次方，分子咧包括咗前邊呢部分，再乘多個 natural not 9減1咁啦。如果抽咗個9嘅 u 次方出嚟 ，OK， 咁啊呢條題目咧，除咗第一分之外咧，當然啦，去到最後答案咧就會攞到第2分啦。好啦 ，B 部分咧佢就問咩？有個 function 咧就叫 x 乘3嘅 x 次方咁樣，佢叫你咧揾 area of the region 嘅。咁啊 y 等於 fx 啦 ，x 等於1同埋個 x-axis 之間咧嗰個面積。咁我哋呢略畫幅圖喎，應該就會係咁樣嘅。OK， 你代 x 等於0落去咧，咁應該 y 就會係等於0嘅，有0,0呢一點啦。咁樣調翻轉所講咧，如果 y 等於0嘅時候， x 咧都揾到等於0嘅咁樣。咁呢點好重要啦。OK， 好啦，當 x 等於1嘅時候咧，咁你應該揾到 y 係等於3。咁其實我哋係要揾嘅面積就係呢個部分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積咧嗰條式咧就係咁樣啦。呢個由0積到1 x 乘3嘅 x 次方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可以寫得出呢條式咧，咁已經會攞到第1分咁噶啦。OK， 咁但係做唔到喎，因為咧頭先我哋 A 部分嘅時係計 u 乘9嘅 u 次方，而家唔係9啊，係3。咁我哋如果要借助 A 部分幫你咧，就一定要將個3變成9啦。咁所以咧就要咁樣做。好啦，3咧我哋要變成9咧，9就係3嘅2次方啦，所以咧我哋要變成9嘅 x over 2次方。咁我哋唔可以咁做喎，其他嘢都要跟住做喎，包括咗 x 要變做 x over 2啦，呢個 x 都要變做 x over 2一齊跟住變嘅。咁所以有呢兩個2喺分母裏邊咧，其實就多咗4倍咁啦。OK， 咁啊，其實個概念咧就即係 let u 等於 x2 over 2啫，咁樣嘅意思。好啦，咁啊留意有少少變化，呢個1咧，由於 u 係 x over 2就會變到1/2嘅咁樣。好啦，變咗呢個樣係最重要，因為 A 部分已經做咗呢個答案嘅啦。OK， 咁啊直接寫翻個答案出嚟就已經 OK， 得唔得？咁啊，然後代翻1/2同埋0落去啦。OK， 咁啊相減之後咧就會直接變咗做呢個答案啦咁樣。咁啊呢條題目其實比較長，有4分嘅。其實點分配咧？除咗攞到第1分之外咧，第2分就係呢個位啦。可以將個變數咧變咗做正確咁變咗做 u， 咁咧可以變咗做9嘅一個 u 次方。咁如果唔係就用唔到 A 部分啦咁樣。好啦，然後你頭先咧用咗 A 部分嘅答案代落去，亦都有呢條題目嘅第3分。最後咧正確答案就第4分啦。